哇，係好啲。好，聰哥由你 ready 咯喎。呢邊啊，喂啊，聰哥嗰邊好驚。係啊，呢邊有啲人好驚啦，我哋咁驚咪好咯。好，我中意。準備 ，one two two，去。下，大家過嚟，哇！1、2、3，哇！如果電影冇配樂咧，你就會聽到啲1、2、3，捉咁樣啦，成套戲都係咁啦。咁當然我哋要連埋軒仔同埋導演一齊擺個型嘅 pose 俾大家見下面先，俾大家認真咧，擺個型嘅 pose 見下大家先。係，成妹出嚟啊！唔係，聰哥，我哋先擺個型嘅 pose 見下觀眾先。係啦，我哋5位一齊。咁我哋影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當然要請5位咧繼續幫我哋拉下票，好唔好啊？嚟到第4個禮拜，咁導演先啦。好啊好啊。係啦，都係嗰句啦，盡量用你哋嘅方法，send 張相又好，或者寫幾句又好，或者寫長文都好，話俾觀眾聽呢部戲係可以支持嘅。我都想繼續有第5、6、7、8週。多謝 ，thank you。我頭先都講過啦，所以而家就淨係答謝所有今日買飛入場嘅觀眾啊，多謝大家。嗱，其實我講咩都冇用嘅，我想大家俾啲掌聲。呢幾位觀眾，呢幾位睇咗10幾次、20次，我每次借票由第2週去到第4週，我哋個樣都睇到個劇本。如果唔係佢哋咧，我可能係唔開到第4週最新鮮嗰個劇。所以希望你哋同佢哋一樣，可以宣傳開社交媒體同你講套戲好睇喎，叫觀眾入場嘛，好開心啦 ，thank you。我喺度呼籲各位女士，盡量利用你哋嘅美色，介多啲人嚟睇無論啲嘢金毛又好，黑毛又好啊，知唔知？有針對性喎。啱唔啱？咁你呼引啲男士啊？係啦，如小軒頭先所講啦，我哋因為一開頭我哋60蚊呢個票價，係令到我哋一開波已經打緊呢場逆境波，咁好多戲院啊排位上啊都係比較蝕底啲嘅，所以我哋可以播到第4個禮拜仲繼續打緊嘅時候係已經非常之難得，所以我好想多謝大家今日再次再嚟睇嘅，多謝你哋選擇不斷，第一次睇嘅，希望你哋睇得開心，enjoy，最緊要就係將我哋嘅正能量帶出去咯，係啦，多謝大家。唱首歌俾人聽先啦，唱主題歌。大家可以睇主題曲 Headshot， 大家係 Spotify 上邊唱歌。嗰隻歌攞嚟跳嘅，唔係攞嚟唱嘅。係嚟跳嘅。可以同大家呼籲下，叫大家咧留意住你最新拍過嘅短片係嘛？係喎，我哋都聽到好多人話想觸電有續集啦，咁我哋未咁快有嘅時候咧，我哋拍咗一啲短片嘅，我哋嚟緊會啱啱出咗一集就係我同幾個泡泡龍戰隊嘅對打啦，咁下一集咧。Koey Show 真係貓眼都會有份繼續去打落去，所以大家可以留意我哋嘅 IG。幾個女僕俾你打到都認唔到樣喎。係啊，其實女得太快，呢個係我有份責任。Thank you，俾啲掌聲。Thank you。邊個爆位啊？邊有位坐啫？聰哥隨意揀個你想去嘅位置坐到啊！冚晒讓俾你咯。呢度？坐你聰哥就坐呢呢個明明有位，佢擺件衫喺度。呢度有位啊！好，聰哥好啦，你係 OK 啦。係。好嚟啦，我哋一齊望呢度啊！嚟啦，大家擺個最有型嘅 pose 一齊影呢張相啦！1、2、3。sorry。多謝晒大家 ，thank you。好唔好睇？好睇。邊個做得最好啊？你啊！我哋冇啲演員叫你啊。琴日叫 friend，佢係應該靜啲嘅。走啦，走啦，走啦。拜拜。